咁其實咧，我哋睇翻我哋嘅數據咧，咁其實大部分嘅市民咧都係選擇係用一個網上支付嘅形式，因為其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當然咧，有一啲真係冇辦法去網上支付到嘅一啲嘅市民咧，佢係可以去到就近嘅衛生中心啦，或者係仁北綜合醫院嗰度咧去俾錢嘅。咁其實亦都要強調一件事情啦，即係佢俾錢咧，我哋唔係話佢俾咗錢之後，我哋先會出結果，同埋會即係先上健康碼咁樣咯。其實佢成個檢查之後，佢嘅上健康碼嘅程序啦，出報告嘅一個時間咧，都唔會受影響嘅。只不過如果佢係未付費的話咧，佢係影響佢下一次嘅預約。咁嗰個人講緊係一個星期之後啦，因為佢一個星期之內佢就冇任何嘅原因去做檢查嘅。咁所以我諗睇翻澳門實際情況啦，咁其實我哋嘅衛生中心分布都係相當之廣泛嘅。咁其實每一個市民去到附近衛生中心去選擇一個佢適合嘅時間去支付咧，亦都唔係特別困難嘅。咁亦都解釋翻咁點解我哋唔喺現場度咧設立一個收費點咧，咁主要係避免一個即係人流聚集嘅情況，因為其實咧我哋都希望咧可以試到成個過程咧係嚟到做完檢查就盡快可以離開嗰個檢測站咯，咁呢個係我哋嗰個主要嘅目的。咁初初我哋點解又要設立呢個站咧？係因為我哋初初都唔知道市民對一個電子支付嘅一個熟悉程度啦，同埋一個接受程度嘅。咁我哋睇翻啲數據，其實大部分嘅市民咧而家都選擇咗一個電子支付，咁亦都係我哋特區政府咧就希望推動一個即係智能化同埋一個電子化，減省我哋嘅流程。可能部分嘅人士會暫時未習慣啦，但係相信如果過咗一段時間咧，反而可能會更加方便。佢唔需要排兩次隊去俾錢呢個步驟啦。咁我諗呢個係一個習慣嘅問題，相信好快會解決嘅。